之前一口氣就同大家分享咗由 Forward 所舉辦嘅自動程式挑戰團體賽冠亞季軍，佢哋賺錢嘅息路都令到好多同學仔好振奮啊！今次就同大家講下個人賽嘅亞軍，第33屆畢業生 Gary 兄啊！而今次嘅 Gary 兄，佢用嘅係 Tiger BB Setting 喎，究竟乜嘢係 Tiger BB Setting？而家就一齊聽下 Gary 兄究竟點樣用 Tiger BB Setting 幫佢喺短短時間創下184% 回報啊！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我叫 Gary 啦，咁我係 FF33嘅 Flash 之後咧就 retake 咗 FF35啦。咁我喺認識 Forest 之前咧，我對 Algo Trading 咧係零經驗嘅。咁我嘅背景咧係我喺建築度都超過10年啦，喺唔同地方。咁啊有幸啦就認識到 Forest 啦，有幸參加呢個比賽，又咁好彩俾我贏到亞軍啦。點解我揀呢隻 EA 啦？咁因為我都係新手啦，咁我嘗試參加即係試唔同嘅 setting 啊，即係總之邊個師兄前輩有啲咩 setting 咧，我全部都掛晒。咁我一開波咧就已經開咗2個 VPS 噶啦，試過 Tiger 嘅 setting 啊、Dragon Ball 啊、Weather Set 啊咁阿 Sir 嗰啲 video 睇完又再睇啦。最後咧我又發現咧，咁BB Tiger 啦，即係頭先阿 Kenny 嘅嗰條啦，就係我今次用嘅 EA 啦。咁我見佢個勝率都幾高，咁平均每日咧都有200蚊嘅美金，咁又每個月又有5到100% 咁嘅，咁完全符合我嘅預期啦。咁我當然都有試下阿 Wella 嗰個 set 啦，因為我見嗰個 YouTube 都幾吸引嘅。咁仲有一啲師兄嘅前輩啦，咁做咗一啲馬丁嘅計算器啦，咁你可以睇到啦，呢度完全對我哋呢啲新手咧就幫到好多嘅，即係淨係改3個 setting 就已經計到開咗幾多層馬丁單，每一層大概我要夾幾多錢。咁最後開到第11層，我就總共需要大概1500蚊咁樣，咁就夾到1500蚊。咁我就用住呢個 concept 啦，即係一個 CCY 就已經可以夾我咁多錢啦。開倉究竟要幾多錢咧？咁樣即係呢個 table 幫咗我好多啦。Wella 嗰條片啦，咁我睇完再睇，睇完再睇啦，哇咁犀利！2個重點我 pick up 到啦，佢就講過話喂DD 清零，咁我成日 keep 住喂要 DD 清零。咁另外就係佢講過一個 margin level 咧，要最好高過1000%。咁我又成日記住呢2點，咁我二話不說啦，一收到 BB Tiger 咧，我就即刻開真倉，咁唔理啦，見啲師兄喂話好揾得嘅喎，咁開啦，一開，咁原本個 BB Tiger 都係淨係 shortlist 咗嗰7隊嘅，咁我唔理啦，28隊一齊嚟，同一時間我就再揾翻啲基本啦，始終我都未接觸過，咁揾到一啲網上片就講翻啲比較簡單嘅，即係包括 MACD 啊、咩 RSI 啊。條咩 candlestick 啊，咁我喺之前係完全未聽過嘅呢啲，即係所有 indicator 都喺度學啊。點樣 research 咧？當我哋一開咗個 Discord group 咧，咁我又嗱聲咁樣，好似唔蝕底咁。每個 discussion 咧我都碌暈晒㗎啦。咁我發現 PowerPoint 咧就製作得好精美嘅，咁我又 print 晒出嚟，係咁攆，即係啲細位全部攆又喺度睇嘅咁啊。咁個 Power 啦都係144169啦，即係維加斯咁樣，即係 M30乜都冇改㗎。咁我見到見到個馬丁開單條件就係個 RSI 同 band 嗰個保力加 band 啦，咁我又唔係好識改嘅，雖然阿 Sir 出咗啲 optimizer 我都亂咁試，有時又試到啲好成績嘅，咁我就兩邊啦，一路掛一路學啦，咁我都掛咗好30條唔同嘅 setting 啦，咁同一時間咧我就揾咗好多書，又同時間啦，因為我用嗰個 BB Tiger 就中意夾倉啦，咁佢本書又提過即係個 M 字總共有幾多類型啊，個底又有幾多類型啊，咁我都試過咧用呢個 BB Tiger 咧就當係 indicator 咁樣睇，咁見佢開到最底嗰層，再睇下對應翻呢啲咁嘅 M 啊 W 啊，究竟會唔會半人手操作又有一啲得着咧咁樣？點解揀呢幾隻 currency？ 當中咧用翻個前輩用嗰個馬丁 calculator 咧，咁會見到其實即係原本個 coverage 咧都係得165撇。但係喺呢個比賽當中咧，會見到咧日 yen 咧好多時咧都已經超出咗呢個範圍。咁所以咧，我喺當中間嘅時候咧，有試過改個 setting， 就有一個 setting 咧就專係俾呢 yen 嘅，就將佢原本嗰15撇個距離改到25。咁我有冇用其他 EA 咧？有嘅，主要有2個啦。咁一個就係 copy trade 啦。咁我行呢個比賽之前咧，其實有個 master 嘅。咁個 master 咧都行咗6個月㗎啦。咁我又
原本我嘅諗法咧就係我 master 無論行到點咧，其實都唔係好緊要嘅。我個主要目的咧就係希望佢唔好爆倉，所以我開倉嘅本金就除咗用頭先個 table 啦，再計如果我開咁多隻，咁我預多啲本金去，盡量令到佢行得越來越好。咁因為我用 copy trade 嘅原因啦，咁我一路睇就見到佢，喂，其實佢好多時咧細嗰啲咧又食得唔夠多嘅，對我嚟講。咁我又望下，去到第6層0.23嗰陣時咧，佢個勝率咧都相對高嘅。但係咧，如果同一時間咧，我又試過唔限去 CCY 嗰陣時咧，佢係真係有機會爆嗰個 DD 嘅。咁我就成日都係諗緊 Weller 嗰個 DD 清零嗰樣嘢。咁所以咧，我就限我行嗰陣時咧，我就開頭5000蚊本嗰陣時咧，我就限咗去 CCY， 咁就限佢每次咧只可以開一隻 CCY， 先個達到嘅條件就開啦。咁我發覺，咦，佢係真係會贏嘅，但係咧又贏得唔夠多。咁我開始見到我個 coefficient 咧就開始成大啦，即係我由1.1、1.2、1.3咁樣開始乘咁樣乘上去，咁又乘得大嗰頭咧又爆個 DD 喎，咁我後尾就決定喺呢個比賽咧，我就 coefficient 嗰度咧我就乘1.5嘅。我再最後有個尾門啦，就用翻個 closive 啦。之前 flash 考試嗰陣時咧，我又試過 DD 唔可以超過30咧，我又 set 正30咧，佢係真係會洞穿嘅。咁啊為咗保守啲啦，我又 set一個細啲嘅 percentage 25% 啦，我就再 set 多個 money drawdown，咁就當個 equity 一路 increase 嗰陣時咧，我就人手慢慢將佢調高佢嘅咁樣啦。咁呢度啦就係嗰個我用嗰個 copy trade 啦。咁主要係得5個位置我要改嘅，就係即係之前即係你抄邊條 master 啦。咁第二就係個 coefficient 啦，你究竟想配大幾多啦？同埋我就主要淨係 copy 個 new trade 啫，係啦。咁因為我都係希望即係財務自由，即係瞓喺度躺平又唔喐噶啦，都唔希望即係手多有時做咗啲錯誤嘅決定。咁啊，所以咧我就傾向即係全自動嘅過程中，即係盡量減少人為做咗錯誤嘅決定。咁我有冇用 time 時間，即係好似頭先嘅分享咧，即係係咪做倫敦開頭突破啊，或者倫敦紐約 overlap 嗰個時間咧？咁因為 BB Tiger 越夾越開心嘅好多時，咁啊，所以我就喺呢個 setting 就冇嘅。咁但係其他嘅 setting 咧，我都有嘗試用其他嘅 EA 咧。呢個係一個 sample 啦。咁我哋即係都同頭先分享嘅類似啦。即係我就盡量倫敦時間唔做，紐約倫敦 overlap 唔做咁樣係。但係呢條 setting 咧就冇嘅，係啦。呢度咧就係我原本嗰個 master 啦。咁你見到原本開倉就係1萬蚊美金啦，咁行咗22個禮拜嘅，呢個就係個總嚟㗎啦。咁你見到個 trade 750啦，咁個勝率都高嘅。好啦，咁最後咁賺錢係當然重要啦。咁但係最有幸咧就係認識到 FF33嘅同班同學啦。咁當中有好多高手啦。咁我哋都定時咧都會聚埋一齊去繼續研究我哋嘅 S10嘅 setting 嘅。我嘅分享係嚟到呢度啦。